有乜意見？主席，就希望啲議員唔好走住咧，就聽我少少個建議。關於呢個內地辦咧，就嗰啲嘅駐內地辦事處咧，其實就唔使咁多個嘅。應該個簡單做法就係做個24小時嘅熱線或者網上嘅服務，係嘛？即係打電話問功課咁啫嘛。有投訴就即刻打嚟，全國各地都可以即時收到，又慳翻錢，又唔使啲官員咧學習呢個嘅內地嘅陋習。我知道好多呢一個嘅香港嘅議員咧，特別工商界嗰啲咧，即係有時喺翻到內地係嘛，有時有啲嘅啊，即係有啲嘅宴會有啲剩咧，因為內地辦事處唔係好多錢嘅啫，冇乜錢請咁多餐即係豪請，好多時咧就要靠一啲嘅香港嘅權貴咧，就用佢哋嘅名義，佢哋出錢請，佢哋就做陪客啊，就同內地啲高官一齊見面。即係呢啲咁嘅手段咧，其實即係唔好嘅，主席。呢啲係建立或者係即係呢個造成一啲嘅即係腐敗嘅一個嘅文化、腐敗嘅傳統。即係我哋嘅前廉政專員，即係上咗任之後，用呢個嘅公權咧買茅台啊，公權買呢一個牛雜咧，其實都係染咗呢啲咁樣嘅惡雜。咁所以你令到呢啲咁嘅文化同埋做事模式喺香港官場。即係消失啊，同埋唔好俾佢呢個擴展咧，應該就要取消呢啲咁嘅，即係喺內地嘅辦事處，還翻香港啊，即係嗰個廉政嘅一個嘅傳統，亦都令到我哋啲權貴，特別啲議員咧，可以慳翻啲錢啊，唔使翻到內地，有時為咗要扮呢啲咁嘅，即係啊呢啲咁嘅角色咧，又要唔知。要浪費數以萬銀咁樣咧，係食一餐咁樣嘅，即係無厘頭嘅飯局。咁所以主席就基於上面各種嘅理由咧，就理應就要刪除呢一個嘅即係政制同埋內地事務局關於啲人員嘅開支，特別關於內地辦事處嘅開支。另外有一點想講嘅咧，主席，你學咗阿嫻姐先，有啲嘢想講未講啦，係咪？就有關呢一個嘅其中一個綱領咧，係涉及到呢一個嘅人權嗰部分嘅，同埋少數族裔權利，即係加強推廣兒童權利。哇，大佬推廣兒童權利，你呢個政制事務局都冇出聲，關於呢個天水圍幼稚園要執笠，要被迫結業，係嘛？即係兒童權利、教育權利、受教育權利都一種嘅啫。你家下因為呢啲咁嘅租約問題，要被迫呢一個嘅。同即係已經建立到深厚關係嘅教職員同埋其他啲小朋友嘅關係要被迫斷絕咧，其實係一個罪行嚟嘅。咁亦都唔見呢一個嘅有關官員呢一個部門嘅官員講任何嘢。呢個可能涉及教育或者係社會福利啦。但係你作為加強推廣兒童權利嗰啲咧，涉及到呢啲問題，即係完全即係好似啞巴咁樣樣咧，即係應該刮佢兩巴啦，即係應該要革職。呢、这個嘅查辦，咁所以你見到即係關於人權嘅報告等等咧，大家都清楚知道，呢一個部門咧係負責統籌香港特別行政區呢、这個政府代表團出席聯合國人權條約監督機構嘅聽證會。咁但係大家睇過啲報告咧，我以前都睇過佢某啲報告咧，基本上係好偏頗嘅。即係關於香港人權嘅保障、人權嘅推廣，特別呢個嘅國際人權公約裡面所賦予好多嘅權利，好多嘅推展咧都好慢，係嘛？周恩岳當時做局長嘅時候，話為咗要喺呢個國際揚名立萬，要呢個嘅將嗰個吸煙人數大幅下跌咧，就大幅增加呢一個嘅煙税。話如果政府喺人權方面嘅表現啊，好似周恩岳喺呢個禁煙嗰度咁英勇啊！已經有咗呢個嘅直選9000多萬年啦，就唔使啲少數族裔。少數族裔好憤怒嘅，少數族裔早前至喺啲教育機構，喺上兩個禮拜至搞咗個研討會，係嘛？我喺地區上經常收到尼泊爾即係嘅朋友，同埋呢個嘅印巴裔嘅朋友，好多嘅投訴咧，就指責政府喺呢個嘅文化同埋喺呢個少數族裔權益方面咧，係缺乏呢個積極性啊。即係好多方面咧，係令到啲少數族裔，特別啲小朋友喺香港成長咧，喺冇呢一個適當支援同埋支持情況下咧，變咗佢嗰個成長方面出現好多嘅阻滯咧，導致到佢喺學業啊
同埋喺呢個專業發展方面咧，都係得不到適當嘅支援下咧，而令佢出現好多嘅困境啊，導致到個學業咧唔能夠即係順利咁樣去發展咧，進而令到佢日後嘅工作方面咧都係即係唔滿意，或者係呢個未能夠充分發揮佢個才華嘅。咁所以喺少數族裔嘅權益，喺呢個兒童嘅權益，喺呢個嘅國際人權公約裏面所訂定香港，即係訂定嗰個嘅範圍咧，香港政府特別呢個政制及事務局喺呢方面咧，即係不但係冇致力推廣，更加咧喺好多報告方面咧係出現呢個偏頗，同埋咧係甚至係隱瞞事實呢一個嘅情況咧，所以即係基於呢啲理由咧，就更加係要削減呢個部門呢方面嘅開支。主席，我跟住進入呢個修訂案776，修訂案776削減呢個嘅分目000，而將總目144削減4411萬。呢個係相當於政制及內地事務局用於宣傳工作全年嘅預算開支。主席，即係頭先嗰啲嘅成因都足夠支持咧，係削減呢個嘅局嘅宣傳工作嘅。咁有一點要指出嘅咧，主席，呢一個嘅局，即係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喺宣傳方面嘅開支咧，今年係大幅飆升嘅。今年嗰個數字咧係去到4411萬，2012-13年原本嘅開支就2473萬，但係就超支600萬，就去到呢個3000萬。2013-14年原本嘅預算就2395萬，但超支咗1200萬，要打 pat 要炒油嘅呢個局長。超支個實際開支係去到3527萬，哇！真係呢啲部門咧，真係有特殊嘅功能，有特殊嘅地位，有特殊嘅權力，係嘛？我以為淨係啲公務工程超支添，係嘛？公務工程你個投標價格，係嘛？基於個市場價格唔係你控制嘅，翻嚟嘅價格大幅超支，咁呢個就即係夾硬要硬啃，冇得呢個嘅投訴冇得處理啦。喂，李家下呢一個嘅公務員事務局可以連續2年超支嘅，咁我要公開呼籲呢一個嘅審計處處長咧，一定要審核呢個部門。喂，你每個部門睇餸食飯噶嘛？哇！你自己兩個司局長、財政司司長辦公室同埋政務司司長辦公室，今年個辦公室個總體開支係加18%，大幅呢個嘅飆升。你連呢一個嘅林鄭月娥負責統領呢一個嘅宣傳政改宣傳，佢嗰個局嘅部門就可以大幅超支，同埋嗰個嘅宣傳費就大幅飆升。王振興呢個王國興點解你唔叫佢加呢一個老人家嘅即係飯盒錢啊？點解你唔叫佢加呢個老人家嘅即係綜援啊、午餐肉啊？點解佢做執紙皮啊？呢啲部門就可以大幅升、大幅超支，亦都可以大幅呢個嘅增加嗰個宣傳開支。啲老人家點啊？住劏房嗰啲點啊？嗰啲要攞少錢，好似攞你財爺條命咁，係嘛？呢啲部門嘅大幅增加個開支就可以咁順利。超支都可以咁誇張，一年一年咁樣超支，炒油。